我豈有此理啊！你真係冇鬼用噶喎，個女你又唔識得教，淨係識得喺度喊，正一陀衰家嚟。你仲扮咩可憐啫？信唔信我休咗你啊？我真係冇用啊，都係我唔好。如果個女冇咗爸爸，會俾人笑噶。為咗個女，點都要忍落去。家醜不出外傳，唔可以俾人知噶。俾人知道咗，個女點算啊？我都冇面目見人啊！仲喺度喊，就算打死你啊！做咩喊得咁凄涼啊？呢啲嘢唔使自己一個人面對噶，我哋會陪住你。我唔想俾人指指點點啊！傻女，而家唔係舊時啊，俾人恰就唔好死忍。無論遇到啲咩家庭問題，我哋會一齊陪住你面對，總有辦法噶。跟我嚟啊！家庭本來就應該係每一個人嘅避風港，但係如果不幸遇上家庭暴力或者危機，為咗頭家、為咗仔女、為咗自己，都應該踏出一步尋求支援。我哋保良局家庭危機支援服務會全方位幫助受影響嘅家庭成員，包括會為受害嘅婦女同兒童提供一個安全嘅臨時居所，即時離開暴力嘅源頭。我哋會陪你走出擔憂，保護一家。打嚟同我哋傾下。